今日嘅體驗就係開天回轉壽司。嘗試咗佢之後呢，佢竟然可以打敗咗我心中好多間嘅名牌壽司店，無論係價錢從馬幣298起跳啦，重點就係腸胃唔好嘅我呢，食完咗過後都唔會屙肚，亦都可以證明到佢嘅食材係幾咁新鮮。然後每一次去食壽司，Tamago Mentai Ikan Sushi 同埋 Salmon Mentai 係準備要入我嘅胃啦，幫助我產生快樂嘅多巴胺。係。同時今次我都嘗試咗佢嘅 Tori Ramen， 味獨適中啦，麵嗰部分呢就好彈牙，好可惜就係個湯啦，個湯我就唔係幾中意，佢係用咗雞骨去做一個白色湯底，飲起嚟就覺得好清淡，就唔似豚骨拉麵咁濃厚啦。好啦，呢一集嘅平靚正開天回轉壽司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